你講清楚啲啦，好唔好啊？我係話你陪我上床，我俾10萬日圓你，20萬日，20萬日。我要考慮下先啊，等一陣先答覆你。好好。何老闆啊，你坐一陣先，我即刻就翻嚟。老總啊，掂唔掂啊？哎呀，我都唔明，佢好似搖錢聲咁。我俾20萬日圓佢都話要考慮。哎，桂蘭，桂蘭啊，個老二筆應承俾20萬日圓我，你決定點應付啊？我想應承佢，但係我咁做似乎係對唔住 Peter。你咁樣做雖然係對唔住 Peter，但係如果你唔做呢，你哋就冇辦法喺埋一齊噶啦。佢都已經咁老啦，我唔會有咩損失嘅。不如咁啊，我替你做啊。桂蘭，你對我真係好，多謝你。大家老友仲講咁多嘢做咩啊？希望你哋早啲結婚就好啦。哦，